我哋聽下阿狂貓嘅生低先。撲你個臭雞！撲你個臭雞！嗰日嗰隻吹氣招，我都唔知點樣加強保安吓。我入到去，冇另一隻招。呢個當事人一旦亢奮嘅時候，嗰隻招就膨脹，就變大啊！即係喺只顧之間，冇人留意得到，眨下眼脹卜卜，個 size 尺碼咁驚人，係嘛？呢樣嘢咧，真係一個掩眼法。語言暴力嘅嗰種花招咧，就層出不窮。今次就出大招，下次就唔知大乜嘢啦吓。撲你個臭雞陶傑，就打人噶咯喎，咁所以變咗咧，個社會係膚淺啦，嗰啲人唔係好用大腦啦，批評人咧係用最直接、最極端嘅詞彙啦。撲你個臭雞陶傑。咁我哋唔好難講話呢種係啱定唔啱，所以講嘅嘢，因為你同佢講含蓄啲，佢唔識聽。撲你個臭雞陶傑。咁啊真嘅，呢個理解冇錯。我哋從來不鬧人，我哋每一句都係讚咧係出自真心。你自己聽埋咗咧，係你自己嘅心理陰暗嘅。我哋邊度得罪人？如果又係咁鬧，會鬧我呢個節目會做到成5年。撲你個臭雞！咁我哋個喉嚨都會拆晒啦，風咪噶嘛會，都做手術啦，沙聲噶嘛會俾人斬噶嘛喺公司冇啊嘛，冇唔知冇鬧人咯，係咪？市場眼睛是雪亮的，我哋啲君子節目嚟嘅，所以咧即係唔係話招積。光明頂都算係政論時事清談節目、文化清談節目裏邊咧一股清流啦，啊！撲你個臭雞陶傑！牛皮又可以做燈籠啦，不過點擊唔明嗰隻係嘛？咁所以希望今年咧牛年咧，大家就少鬧鬧人啲，係撲你個臭雞陶傑，多欣賞下人哋嘅好處。你唔好以為我做咗議員我會收斂啊，唔好搞錯晒啊！唔好以為我做咗議員就唔講得，議員咁啊點啊？好尊貴啊，真係唔使食飯啊，唔使鬧人啊，做議員係嘛？一個處於興奮狀態之撚樣，再說話也。